上一集阿禮嘅爸爸唐尼睇完《逆城聚光燈》之後，深感阿禮打機成癮嘅問題刻不容緩。今集唐尼又會點樣逐步幫阿禮走出打機成癮，而佢又會遇上啲咩難題呢？唉，我仔近排沉迷打機，點搞好啊？我開返隻輔導 online 睇下點過呢關先。唉，唔係啩？又輸，再咁落去未幫到個仔戒打機，我自己都打到上埋人喎。乜你仲卡咗喺呢一關度？唔識揀啊！唉，我見到你卡咗呢關度咁耐，就嚟睇下你 game replay 啊！點知我見你喺現實世界度就揀晒嗰啲錯嘅選擇啊！點知你連喺遊戲世界度都揀埋啲一樣錯嘅選擇嘅？喂，我揀晒啲選擇啦，個個都錯嘅。唉，你睇漏咗下一頁啊！喂，唔係喎，大佬，有幾廿百頁喎，咁我點知揀邊個啫？唉，唔係啦，你咁樣每頁逐個揀法 try and error 咁樣玩都冇意思啦。唉，都係不如咁啦，我哋而家一齊睇一睇翻之前嘅 game replay，你可以望一望翻之前自己做咗啲咩，錯咗啲乜嘢，咁我哋跟住先再揀啦。老豆，你睇下，我同啲 friend 咧組隊贏咗個電競比賽啊！哇，我想講咧，就算我哋未打到世界賽都好，我淨係做直播主都夠我賺錢啊！勁唔勁啊？哇！你由朝打到晚，就為咗呢啲爛鬼獎狀，你以為打機就揾到錢咩仔？我以前就打機啦，我考會考 A-Level 嘅時候，為咗好成績冇打啫嘛。如果唔係，點識到你阿媽？唉，得啦，算啦，同你講嘥氣啊！同阿媽一樣嘅。溫書啊！其實啊，你自己都以前成日都打機㗎啦，應該或多或少都知道打機嘅魔力㗎嘛，又唔使完全俾佢打機嘅，係咪先？咁係，但係更何況啊，你個仔打機唔卡關喎，係咪先？天分好過你咁多喎。嚇你冚串嘅你，乜我又講錯咩？係咪先？咁佢咁樣都叫做一門手藝啊！就算靠唔靠都係揾食都好，有一技之長對佢嘅自信心嚟講都好㗎嘛。點解要一下打沉佢，全盤否定咧？係咪先？我係未至於全盤否定佢嘅。可能你唔係完全係全盤否定佢啦，但係點都叫做好似一盆冷水潑落去啦，係咪先？佢就算唔燥底都會冇癮啦。其實喺呢個時候，你應該趁機鼓勵一下佢，認可下佢喺呢方面嘅長處，順便了解下佢多啲佢嘅興趣，然後融入佢嘅世界。咁咪唔使一直卡咗喺老豆同埋教仔之間嗰個對立面度咯。甚至花多少少時間一齊玩都得㗎嘛。到時建立咗個關係好咗，傾咩都易把握啲啦。到時候再約法三章，玩之餘定個時間表。咁即使到個仔跟唔到嗰陣時，到時心平氣和坐低傾下，睇下咩阻礙到佢咯。哇！你把聲都幾似專家㗎喎，聽落又好似啲人係咁教喎。嘿，講呢啲喎。唉，我哋而家睇下下一段片先啦。去咩去？無師嚟㗎嘛，好出奇。啱啱你都睇完條片㗎啦，你自己走落網都知自己衰咩啦，係嘛？唉，而家咩年代啊？2022啦，乜網線仲有用嘅咩？係咪先？嗰陣時啊，我諗你哋平時上用個 WiFi 啊，窒一窒，你哋都燥晒底啦。更何況人哋打緊比賽，你掹佢線喎，打輸咗一定衝出嚟同你鬧交啦。火遮眼咁樣，你同佢講咩都冇用啦，係咪先？一陣啊，一個唔好彩搞到影響關係之餘，大打出手就唔好啦。咁啊，你教我如何是好啊？唉，呢本
醒你啦！家長的自我修養。搞兩個幾鐘機咯喎，你做晒功課未啊你？喂，煩住我啦，快啲出翻去啦！有咩咁好玩啊？等我睇下。哇！你隻嘢游到成身鬼5馬6咁，會勁啲嘅咩？咁先夠殺氣啊嘛！你識條鐵咩？哇！見到你好似真係幾勁喎，打得。我全個 server 頭10，我仲係工會會長嚟㗎。哦，講到咁勁，都係啲電腦角色嚟嘅啫，係嘛？嚇！你傻㗎？裏邊全部都真人嚟㗎喎。工會會長成100人，你個工會揾你做會長啊？咁你咪仲多下屬過我衰仔。唔係你估，好多嘢搞㗎。嗱，又要定規則啦，又要收人啦，每晚咧都有啲活動要搞啊，真係。哇！你講到你忙過翻工咁喎，唔怪得知一打成幾個鐘啦。嚇！我邊有啊？啱啱開始打咗20分鐘啫嘛。係咩？唉，我聽住先啦。你話你打咗20幾分鐘，咁你今日流長咁成日時間有咩搞啊？其他嘢？唉，都係温書咯，就嚟 DSE 我都係要温㗎啦。咁你而家唔使翻學㗎，咁你咪好多時間温書。就係個個好似你咁諗啊！啲老師啊，以為我哋好得閒，係咁俾我哋做啊，邊有時間温書啊？哇！個個都俾你做嘢要温書，聽落又真係好大壓力嘅。唔怪得知你話想打機啦。咪係咯，唉，越諗越唔想做啊！我打多2鋪機唔好？咁你成日話要温書同做嘢都係要唞下嘅。哦，不過我見你之前其實除咗打呢隻 game 之外，都有其他嘢做嘅喎。咁譬如打下籃球啊，或者去跑下步啊咁樣。近排又少咗咯呢啲。我做咗工會會長之後，好多嘢要搞㗎。嗱，又要衝緊隻 game 嗰啲活動排名，而家又疫情喎，點打波啊師兄？哦，係咯，你本身中意打波㗎？唉，OK 啦，而家邊度都冇得打波，我喺屋企打機好過唔好。其實都唔一定要打波嘅，我同你一齊落去跑步都好啊。再唔係啊，我近排就嚟做蝙蝠俠啊嘛，我同你追翻之前嗰幾套啦。跑？你咁嘅樣，你跑唔跑得喐啊？我驚你跑唔喐咋，成個月黐咗張凳度。睇 Batman 都有得諗嘅。咁而家睇咯，我哋。唉，但係唔得啊！我真係要衝排名啊！今日好重要啊！我要多啲時間打機先得啊！咁你講到呢個時間要衝排名，又好似係幾關鍵。不過你都唔會24小時都打㗎啦。咁你同我講啦，你衝排名係要咩時間做啊？唉，佢啊，每晚9點到12點咯，起碼去到4月尾我同你講。哇，咁搞法，你最近都好夜瞓啊？都冇嘅，12點到啦玩到。咁有時候見自己未攰，咪完咗活動玩多陣咯。嗱，我咧都聽到你係想玩呢個遊戲，你放鬆下。近排好似好多嘢做咁啦。我同阿媽咧發覺你尋晚都好夜瞓喎。咁我哋都有少少驚你第二日唔夠精神咯。唉，又想鬧我啦。我知我哋平時語氣都係會重咗嘅。不如咁啦，如果嗱你話9至12啊嘛，我哋俾呢段時間你打機，我同阿媽就唔會嘈你噶啦。你可唔可以喺其他時間去喐下、溫下書瞓同埋正常時間瞓覺啊？嚇！但我唔可以淨係打9至12嘅喎，我之前前後都要部署下我啲工會人員嘅喎。嗱，咁講到你咁勁嘅工會會長啦，你自己話你前後需要幾多時間啊？差唔多都要半個鐘啊，同埋我 lunch 嗰陣我都要登入隻 game 咧整啲嘢㗎。如果 lunch 你話唔影響食飯嘅時間都可以嘅，我哋又唔係話要你一次過停晒你本身嗰啲打機習慣。嗱，中午同夜晚呢2時間俾你玩，但係其他時間你就要温書食嘢同埋瞓返覺㗎啦。都可以試下嘅。咁嗱，呢樣嘢就講定咗先啦。咁聽日一唔一齊睇蝙蝠俠先？好咯，睇咯咁樣。就係咁，阿禮同唐尼嘅故事係點冇人知，不過應該點都好過之前嘅，你哋話呢？